講啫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係狼兒，今日同我嘅損友一齊拍呢套片。損友啊，需要損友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零。我諗今日我哋玩三國殺。神州魚，係就呢堆咯，正。乜鬼嚟㗎？邊個打敗先？你用咩用？你用咩用機佬啊？唔係啊，唔機啊呢隻。呢隻唔機唔通我機啊？我投資你反賊。唔知啊。我投資你反賊。你係咩啊？我主攻咯。哇！你係咩啊？究竟話快啲講。唔可以透露，透露冇嘢玩係咪啊？講出嚟，饒你一死。唔使啦。我冇殺喎。無下攞啊嘛。嚇冇話可咁我。殺添，撳錯掣。唉，吹着唉，是得。我樂不思蜀啊！你係咪想我樂不你啊？唔好樂不我幫我哋一齊殺咗主公先。喂，冇，殺咗大橋先，大橋係咁樂不思蜀，我哋咪知知。之後我又啱啱開錯嘢，唉死唉！幾時到我？10年後。哦好啊，等下啦。我得翻啲牌，閃電，我有閃電，我有閃電啊！唉，煩唔煩啊？冇晒啦，冇血啦，冇殘血啦，殘血啦，輸啦已經。喂，你同大家講下隻 game 係咩嘢？呢隻 game 三國殺講完，啊，好啦，誠意嘅。好啦，大家唔好 dislike 啊！喂，咩啊？冇嘢，俾人拎個牌。豬腳佬啊，芝芝。哦。唉，芝芝話，哇！我幫你落筆翻佢啊。唔使。直接嚟奧筆部手啊！掉咗兩張嘢先。係啦，英姿。喂，你有冇閃啊？有。我知要落筆佢咯。有。你有閃啊嘛？有。無限可擊啦，係咪邊個無限可擊？啊，真係有啊！喺八卦陣正。即係我最尾開聲先。攞殺啦你！有殺刀過冇啊？應該聽到聲噶啦，加細少少先。乜人知係似花？喂，等啦，教緊聲啊！我到你啊！快啲，有冇拖時間？諗乜得啦，閃！完咯。再教少少聲先。得，教細咗啦，應該得噶啦。哇！呢個好多決鬥啊！佢用2次決鬥啊，死啊！我成日開咗 RC 睇。希望可以一下劈死啊大橋。殺咗，劈死大橋。唔好殺咗佢樂不思蜀喎，殺咗佢主角老爺。Yes， 聰明。自己有嚟噶，佢內奸啊。吓，你點知啊？唔係，我話大橋內奸。你咧？忠實人。你係咩啊？我反賊。按你一樣。廢話，你用低呢隻都差唔多。哇！唉，死啦！好煩啊，淨係打我。放心啦，如果佢唔中嘅話就冇事啊你。哇！諗啊！好彩佢好彩啊，你好彩。閃電 ，yes， 樂不思蜀。你死啊！佢死啊！揮手音佢。我係兩個聯手，我唔信殺唔死佢。你唔好拖。你有殺咩？冇殺我笑你喎。冇得閃，託管咗啊！吓？唉，輸咗啦！我死啦！有冇？哎呀！笑咗。唔該。我唔好講呢啲啦，冇圖啊，走開。我叫你落我，活該。
唉，GG GG。唉，GG 啊！得，陣間打多鋪，陣間打多鋪。快啲殺咗大佢，殺咗大佢！哇，好勁啊！佢咪又開關，冇殺好笑。嗯，耶！鼓掌。冇啊，走啊！我拍腳喎。睇點解你冇死到嘅？哎呀，耶！中神死咗，得啦，即係我哋冇俾佢主攻啦。冇啊，內奸贏咗你輸喎。咩內奸？啊，係喎陸遜內奸咯，唔通你內奸啊？係喎。唔係佢喺度拖時間。啊，輸咗啦！唉，冇事啊你。哎呀，托咩跳咩衣啊？有病啊你？拎咩話？拎加碼。加一。有冇殺？秒殺。冇啊，佢有閃喎。早啲過殘。啊，得我死埋。你拆佢馬嘅話，你又打唔到佢。GG。噔，又制衡咯，先叫 OP 啊！我錄咗成7分鐘喎。啊差唔多。蘇嚟多鋪咯。咩？係啊，你明噶啦。你咪拍 one two 喎。係啦，是但啦。有嘢俾觀眾睇咪得咯。唉，咩態度啊你？整啲最好嘅片。算啦，陸遜都死啦。再見。共你講一聲。我拖時間。喂，唔好拖時間，拍片冇時間啦喂。係喎。有病㗎你？你蛇精病啊？你蛇精病。蛇精病。係啊，蛇精病。喂，點解皮哥仲未上㗎？喂，臨尾你。我拍完呢套就係part 1咯，咁即係。啊？殺咗佢。算啦，五滴血啊！佢臨死前掙扎啫。呢啲唔係叫臨死掙扎，叫垂死掙扎。喂，佢又拖時間啦。一定有張閃喺度。決鬥佢啊！無中生有。唔會哦。好勁啊！抌咗一堆廢牌。換一班靚牌。哦，死啦！哇！連翼。唔好我講冇牌喎。冇。唉。唔得啦，教下我咪先。得啊，好啦，咪應該。睇下拍第二 part 啦。好啦，好，遲啲見，拜拜。